福家庭中心嘅音樂茶座，邀請你嚟一齊參加。咁我哋喺恩福家庭中心嘅音樂茶座裏邊，你除咗可以享受一啲好好食嘅美食之外呢，仲會有卡位俾你喺度一路坐住食嘢，又可以一路聽住音樂喎。喺音樂茶座嘅時段呢，你仲可以嚟到 gym 呢度打下 pickleball 啦，同埋打羽毛球嘅。小朋友喺呢一個時間呢，亦都可以嚟到同唔同嘅其他小朋友一齊嘅去玩唔同嘅 board game 嘅喎。我哋現場咧會有 live band 喺度，會唱一啲嘅流行時曲，亦都會唱一啲嘅福音歌曲嘅，邀請你一齊嚟啊！恩福家庭中心嘅音樂茶座，邀請你一齊嚟參加。